我哋喺12個停車場嗰度咧，已經做咗一個升級嘅提升㗎啦。咁就係包括咧，你入嚟嗰陣時咧，我哋咧已經係自動咁去識別咗你嘅車牌啦。咁另外亦都係咧有嗰個免觸式嘅停車系統，可以俾你哋自動出入啦。另外咧，我哋仲會咧喺支付方面咧，亦都係可以支援到呢個微信啦，同埋支付寶嘅。特別係值得一提咧，就係我哋有7台嘅呢個國標嘅充電器已經係準備好。就算係冇國標嘅充電器咧，我哋亦都係有一個轉接嘅充電器，咁係好方便我哋嘅粵車南下呢個計劃。